蘇振邦書整物理治療師，今日咧我會示範點樣將嗰啲嘅冰墊咧擺喺我嗰個嘅腳同埋右邊嘅手，然後咧就做腰牽引嘅治療。而家咧我就會示範點將嗰啲嘅冰墊咧擺喺我兩隻腳嘅膝頭哥同埋腳踭。仲有咧就係當我上咗床嘅時候咧，我就會示範點樣幫我擺喺個手嗰度。我哋首先咧就揾咗嗰3條短嘅繃帶，咁咧我就會咧揀最新最好嗰條嘅。咁咧就因為咧我會用一個嘅冰墊咧最好嘅冰墊咧就放喺我最痛嘅地方，就係我嗰個嘅左腳嘅拱橋嗰度。咁咧我就擺喺嗰個嘅冰墊咧，就擺喺嗰個嘅繃帶嗰度。你可以睇到咧，我嗰個嘅拱橋好紅啊，因為嗰度咧就壓力大啦。右腳係冇嘅。個拱橋係冇咁紅嘅，咁咧我就擺最紅最痛嗰個地方去冰敷嗰個嘅位置，然後咧我就會揀另外一個嘅冰墊咧就擺喺呢度，我示範俾你啦。呢個就係嗰個嘅筋嘅痛嘅地方同埋斷嘅地方，咁咧就用一個長嘅繃帶就綁嗰個嘅左邊嘅膝頭哥。咁因為膝頭哥係一個大嘅關節啦，所以咧就要用2個嘅冰墊。我首先擺一個舊嘅喺底。然後咧就用一個嘅布咧墊一墊佢，因為嗰個上面大嗰個冰墊咧比較新啲，同埋比較凍啲，咁咧我就要揾啲嘢墊一墊。咁咧然後咧就用一條長嘅彈性嘅繃帶就包裹嗰個嘅2個嘅冰墊，因為咧嗰個關節大。咁咧同埋咧就你綁嘅時候咧，你要撳一撳嗰個嘅冰墊等佢嗰啲冰咧係勻循一啲。然後咧我就用一個嘅短嘅有彈性嘅繃帶咧，就敷我嗰個嘅右腳。咁我右腳腳趾公嗰個關節咧，就因為細佬哥嘅時候咧，成日喺高處跳落嚟去表演咧，就整到我呢度咧就有痛啦。咁咧而家咧我就要受嗰個嘅痛苦啦。咁希望你哋小心啲。咁咧然後咧就圍咗個冰墊喺嗰個位置用嗰個嘅彈性韌帶咧就綁好。好啦，而家咧我就用長嘅冰墊繃帶咧就敷嗰個嘅左邊嘅膝頭哥，咁咧用一個嘅長嘅彈性繃帶喺一個舊嘅冰墊，用一塊布墊住因為新嗰個冰墊咧就好凍。如果你敷冰敷得2-3分鐘而覺得咧有啲痛嘅話咧，咁你就要小心啦。特別咧你要 check 佢，如果咧你打翻開佢嘅時候咧，你見到嗰個皮膚係好紅嘅話嘅咧，你就即係會有少少冰燒嘅現象，咁所以咧一定要解開佢咁咧再話俾你聽，2個冰墊係左腳，1個冰墊喺右腳，同埋咧2個冰墊喺個膝頭哥。